大家好，我係丹尼啊，咁翻到嚟禮拜三，咁谷草，CP拉三課度幫大家分析翻呢個第二場。上個禮拜見呢谷草好似真係飛出去跑會好少少咁樣，呢次呢，我覺得CP拉三跑到可能個形勢都會類似，都可能喺出邊嘅馬會有利少少，我都盡量呢次就揀翻少少呢，可能跑二搭嘅馬咁樣，我覺得佢哋可能機會高少少啊。呢場第二場呢，1650米4班，我嘅首選呢，我揀翻隻呢，就係呢個3號嘅都靈勇士。都靈勇士呢隻馬呢次就揾布文騎啦。呢隻馬59分而家，季初嗰時係54分同49分贏過馬啦，之後就升班而去上場文家良呢，就揾霍雲星騎咁樣。揾霍雲星騎咧就快步足啦，嗰場威武同埋滿心星最尾咧佢咧就衝上嚟內檔走輸少少嘅啫表現都幾好呢次就揾咗布文嚟跑呢隻馬布文呢馬咧仲騎埋人生星喎，大家都知人生星事件啦就係布文騎揾翻人生騎我覺得禮拜三布文真係都會搏命噶啦而且贏咗隻紅運帝王呢排即係運都有埋佢禮拜三晚人生星嗰啲一定係有水有表現所以隻馬咧我哋都揀翻咗我嘅首選啦。好啊呢場我嘅次選咧我揀翻隻咧就係呢個1號嘅精算謀略蔡約翰啦拍巴道。呢隻馬咧呢場就落班嘅佢之前咧其實喺上60幾分嗰時候咧都跑第三啦，喺谷草2200米上場其實都係谷草嘅，不過咧就冇落班上個班跑同太陽勇士跑太陽勇士都有表現啦中華英雄後面都有表現佢咧就後面嘅內檔咧就冇位走最尾都近翻嚟嘅撳住翻等於冇跑過終於等到落班啦，呢隻馬上季72分都跑到第2名，72、73嘅時候，都係跑長少少啦。其實呢隻馬5歲嘅啫，5歲澳洲馬，其實即係你係計戰鬥力嘅話，即係仲係一個當 fit 嘅狀態啦。呢次咧就試埋閘個閘咧就擺喺後面咧就跟跑都巴到操埋嘅動態好積極，我覺得都其實佢。都休咗一排，我再嚟操到捉晒我覺得佢呢次咧，仲最尾落去咧就快操一個23個7隻馬好 fit 呢隻馬我點都要翻住噶啦，就係我嘅次選。好啦，第三選咧都多馬揀啦，其實我覺得呢場第三選咧我揀翻隻點都要嘅就係2號嘅醒目先驅嘅醒目先驅呢隻馬咧上場咧就呢個後追上人啦蘇偉賢咧禮拜三好似都有幾多馬喺度出擊嘅，係有機會佢就擺喺呢個中間走入到食個蛋甩變出去都幾強我覺得呢場有好分呢啲馬擺喺前面走其實都對佢個跑法係有利。6檔留住入到直路兜出去走我覺得就輕輕鬆鬆馬呢馬絕對都有4班留唔住嘅好馬嚟同場其他馬其實都冇咁上升空間啦你追風快睇都係3-3-4-4而家我覺得就呢隻馬點都要翻住，就算熱都要噶啦第三選就係隻醒目先驅。好啊丹尼推薦咧呢場咧首選咧就係呢個咧3號嘅都靈勇士啦次選咧1號嘅精算謀略第三選就係2號嘅醒目先驅。又同大家睇下馬上次就都叫中咗啦，就推薦咗隻第9場全日重心共享富裕，我都係一隻啫，即係 win 啫，批都唔會買啦呢啲。點知真係臨場好熱，落到3倍啊，熱就熱啲噶啦，不過都輕鬆贏過幾馬位，贏甩嘅。我話拖翻我唔度啦，我話配腳，我拖翻1、2、3檔1、2檔就走入3、4名啦攝咗隻大龍圖田落嚟啦。但係我主要都唔係推Q 位置 Q 嘅呢啲，我推隻 win，我而家都係買 win 我主要，因為一隻都夠難袋住度兩隻啊，即係連贏位置 Q 咁你兩隻其實都唔係話特別好買，而家啲馬又熱咧又冇分咧。
係嘛？咁啊，你揀中隻 win 啊俾你，都攝咗個位啦，得翻2個位，其實好嘥氣有時。但係我都會照俾嘅，即係配腳嗰啲。今場咧嗱，都唔係揸你流攤，只不過揀完一隻外檔嘅重心咧，老班精神7場9。咁我都係拖翻1、2、3檔啦，即係唔度啦呢啲。你話要度啲，喂有冇啲實力分子？咁啊唔好分啦，係咪？我揾到人哋都揾到啦。咁想中嘅中下冷啦。咁但係呢啲起碼賺啲形勢先咯。即係我就唔理噶啦。我睇過都唔係太差啦。當然，即係我真係有睇過嘅，佢唔係太差啦。咁但係佢亦都唔係話我特別中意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即係你一場唔會中意咁多，一日中意到一隻咧，其實都好盡嘅啦。我覺得即係最好就賭少啲。咁但係就命中率會高啲啊。我覺得都幾肯定呢樣嘢。即係你再賭少啲，命中率就一定會再高啲，除非你度錯啦嚇自己。嗱，你睇下呢啲，我揀翻1、2、3檔有道理嘅。睇下上命率1、2、3檔，1、2、3、4、5檔係冠絕嘅，即係4成幾、3成幾咁樣噶。你睇 win 率都係啊，你點撳都係1、2、3、4、5係喺前面嘅，好明顯嘅。咁即係賺形勢咯。係嘛？咁唔係話冇實力都得，咁但係呢幾隻都有啲嘢，咁但係就我唔建議啦，即係你要買 Q 位置 Q 你自己就諗啦。我覺得你即係呢啲谷草私家3欄呢啲窄場係喺內檔着數啲㗎啦。咁啊跑法主動嗰啲又着數少少啦嚇。老班精神啦，我主力係我自己會買住 win 啦，希都唔買啦，呢啲一定係熱啲㗎啦。咁上次都落飛啊呢啲馬，就搏失咗啦，跑過第3啦，即係搏失咗個 win 啦。上次落到臨場得翻3.9倍啊，咁啊。應該後面好多人買咗啦，咁我都覺得係。呢啲咧丁冠豪咧，其實咧今次就出4隻係咪啊？出4隻係啦，其實你好少見佢出咁多嘅，你見到2、3、4、7場4隻都多㗎啦。因為你睇翻佢近呢過完年之後啦，你當即係近呢幾個月咧，其實最多都係出2隻嘅啫，有時出1隻添咁樣。咁啊唔出又唔得嘅，咁消極。咁有時出1隻，有時出2隻咁啦。咁啊通常過大賽日咧，佢都有呢套嘅，就係即係佢都搏唔到幾多，佢呢啲馬房又冇乜啲好質素嘅自購馬俾佢，通常都係揾啲自購新馬5啊2分慢慢捽下睇下可唔可以好似啲老班精神咁打得起啦，咁樣都唔多噶啦。咁呢隻為數唔多嘅其中一隻啦，老班精神就我覺得幾好嘅隻馬就同埋佢都慣常係咧喺啲大賽日你搏完我搏啦，即係佢都好清楚自己咩角色嘅，即係大賽日就唔關我事嘅，咁佢都係啦，佢係例攞0分嘅啲大賽日。咁啱啱大浪淘田就幫佢攞咗4分啦，係幫佢攞咗個第2啦，攞咗6分啦。咁但係我估都有少少意外嚟咯，我覺得對佢嚟講都係。但係佢總之就贏馬唔關佢事啦，佢都好知自己係咩位置嘅。咁啊，所以咧大賽過後咧，通常都見到佢有啲馬出下搏，喺你搏完啊嘛，係咪此消彼長？你搏完你要休息下啦，或者你主力鋪排緊嗰日嘅，譬如蔡約翰希斯、呂健威，你主力睇緊嗰日嘅，咁你後面嗰啲就都懶行啦，懶你啲啦，咁樣。咁通常佢呢啲位置都會出擊嘅。老班精神又係啦，佢又係有時會將啲田草馬咧掉過嚟谷草賺下級數咁樣，一嚟啦，二嚟咧就係佢趕住交代啊，有時都係會咁樣做嘅。咁呢隻咧應該係賺到啲級數嘅，谷草佢就應該冇跑過，冇錯啦，谷草冇跑過嘅。沙田咧就攞過2 win 嘅，咁啊1200米耍家路程啦嚇，跑過8次2 win 4個第3，2次輸咗嘅。佢呢啲馬咧成績都唔錯啊，即係阿丁冠豪喺田草跑唔掂掉過嚟嗰啲，或者係爭少少咁樣啊。咁啊上次其實都幾勁㗎啦，即係輸過嚟馬位輸俾增強啊、健康快車啊，增強都係好馬啦。咁啊喺佢隔離翻嗰啲咧，左緊嗰啲咧。營造組裝啦，佢都輸俾老班精神㗎啦。咁啊，營造組裝再出，其實都已經保中啦，已經贏咗啦啊，都係落飛贏嘅嗰次。另外就佢後面跟住佢尾翻嚟嗰啲黐列神區啦，都應該提升咗名次啊，係啦，第5輸3個馬位變做第4，但係唔好睇個名次，輸嘅距離其實係唔夠一個馬位嘅，平排翻嚟咁滯嘅。咁所以其實老班精神上場嗰組咧，都佢啲手下敗將咧都應該唔差，潘頓亦都肯再騎咧，亦都係好現象啦。咁你都可以揾下啲數字啊，潘頓肯再騎丁冠啲馬咧，其實都唔多嘅，因為都係嗰幾隻啦，即係佢唔係特別多合作嘅啫。睇下上季4次咁啊，手錶之星嗰啲就唔得啦，但係再之前咧，其實都係嗰扎咯。
即係創建群英啊，俾佢騎啊，想騎到贏為止啦。文明之星啊，然之後季尾又連續3 win 咁樣啦，即係1月之後啦，咁5、6月連續2 win，即係唔係好多合作嘅，但係啲合作成績都唔係差嘅，即係上季啊衰啲啦嚇，今季有隻老班精神啊，咁佢亦都肯再次企老班精神咧，應該都可能係搏殺嘅，咁啊尤其喺谷草啦，咁啊都好多合作嘅，即係以前啊，即係田草會少啲嘅，佢哋嘅合作，即係合作次數唔多，但係合作咧都係喺谷草有成績翻嚟嘅，咁所以今次潘頓再佢覺得幾好，咁11檔要跟前嘅呢隻，咁啊可能會蝕少少啦，咁啊希望潘頓幫到佢啦，減咗呢20磅，我覺得好事嚟嘅，比起上次，即係可以再收身再 fit 咗咁樣，而家196磅。咁就上次咧見到前次咧上名嗰次咧就1193磅，咁係上次無端端加咗20幾磅啫，即係上次無端端肥咗啫，就唔係佢無端端唔知做咩輕咗咁樣，佢本來就係呢個重量係。唞緊嗰排就食肥咗啫，係啦，所以今次咧同上次一樣抽波11檔，上次潘頓都有經驗噶啦，我覺得呢隻老班精神咧可以睺嘅，丁冠豪應該咧，你如果今次都見唔到佢有成績的話咧，你都可以睺多1、2次佢快活谷嘅馬嘅，應該我估佢都應該有啲 win 拿喺度俾到你嘅，同埋佢今季都唔係好搏住，但係你見到佢啲馬咧開始好多分喺手啦，已經即係可以有條件去贏啦，咁啊近排都見到佢好多上名。但係仲未贏到，過咗大賽日之後咧，佢成績咧一般都會比大賽前咧係嚟得好噶。咁所以咧今次7場9老班精神。